以下節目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自有文明以嚟，人類就識得利用騙術去誘捕獵物。文明越進步，伴隨而嚟各式各樣嘅謊言、弄虛造假嘅伎倆推陳出新，百花齊放。時至今日，煙幕、隱性催眠、誤導性嘅包裝，已經將造假嘅造詣推向極致。究竟呢個世界乜嘢先至係真呢？響呢度，我哋同大家揭開不能說的真相。好，翻嚟不能說的真相啦。嗱，今集呢，我哋開宗明義啦，就講呢個家居環保嘅問題。咩叫家居環保啊？即係咪即係我用少啲膠袋啊，就係叫做環保用少啲水啊咁簡單呢？嗱，如果你係一般人呢，你俾呢個答案我呢，我唔怪你。但係你做得不能說真相嘅主持，你講呢個答案呢，我就好唔收貨啦。我知啦，一定係要即係將啲廢物分類，嗰啲報紙呢，就要擺埋一堆，跟住廚餘一堆，咁方便呢係收膠樽男女罐係咪啊？係啦，方便呢垃圾收集嘅工人呢就嚟係廢物回收嘅。唔得，野草咁樣都係唔合格。嗱，我都話啦，如果我哋嘅思想，我哋環保意識仍然停留喺呢個階段嘅話呢，咁啊香港真係冇得救噶啦嚇。咁其實環保呢，我覺得最終呢，始終都係由心靈出發。不過呢，未去到講到咁高層次呢，咁我哋由我哋自身嘅環境開始講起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個題目呢，就定咗喺家居環保啦嚇。嗱，原本呢個題目呢，喺200-300年前呢，根本唔成氣候，根本唔需要講，因為嗰段時間呢，我哋唔需要兼顧環保問題，因為嗰陣時冇咁多化學嘢啦、人工嘅產物啦，冇咁多嘅污染。所以咧就唔會有環保呢個 term 嘅。係啦，因為嗰陣時都係一種可以持續發展嘅生活模式。咁但係而家我哋呢種生活模式，我哋而家用緊嘅嘢呢，係絕對係反其道而行嘅，對成個大自然環境嚟講呢，係一個傷害。咁所以今次呢，我哋先至特別要講翻家居環保呢個議題啦。OK， 好啦，咁如果講緊家居環保，一定係同我哋屋企裏面有好多嘅嘢有關啦，譬如我哋住嘅屋啦，我哋用嘅家具啦，我哋嘅清潔用品啦，我哋裏面所用嘅家電啦，甚至乎我哋嘅寢室啦，以至到我哋起居住嘅地方咧，呢一紮咧都同我哋嘅環保咧好有關係嘅。其實除咗講緊係為咗環境嘅保育之外呢，亦都對自己嗰個即係健康即係息息相關。屋企人嘅健康，冇錯啦。即係所以今日我哋呢，即係助人又助己啦。即係我哋同你分享嘅一啲家居環保信息，即係除咗為咗呢個大自然做翻點事，咁亦都即係叫做去叫做更加之關注你自己嘅健康的人都要去跟住去做，點樣可以令到你生活得更加之健康咯。嗱，講家居環保呢，其實個題目都幾大嘅。不如我哋試從一個簡單嘅分類，譬如由呢個衣食住行開始講起啦。我就首先由居住嗰度講起啦。咁啊，香港人大部分都係住樓噶啦嚇。咁啊，如果幸福能夠住到村屋啊，住平房啊、木屋啊，或者係用磚瓦蓋搭啊嗰啲嘅另計啦。我而家講緊呢，就一般我哋而家住緊嘅高樓大廈，即係用混凝土鋼筋所建築而成嘅一啲嘅房舍啦。OK。咁啊，除咗咧住嘅屋之外咧，我仲想加埋咧，就係我哋辦公樓呢樣嘢啦，亦都係一大影響環境保育叫做直情係叫做好無道地
虛耗能源嘅一種建築嚟嘅，即係亦都係即係好違反環保呢個概念嘅一種建築，因為我哋而家啲寫字樓全部都係玻璃幕牆嘅，好多雀仔啊會係撞落去就死傷慘重嘅。第二樣嘢就佢全部咧玻璃幕牆冇鮮風入啦，咁肯定咧你成個大廈咧都係要靠空調啦。咁即係各方面都係仲有佢啲雖然有自然嘅採光啦，咁但係亦都令到即係有好多熱量咧會即係滲透落去室內裏邊啦，所以寫字樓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好，咁即係我哋如果講居住咧，就分兩個範疇啦，既講我哋嘅住嘅家居屋企啦，亦都講我哋辦公室。咁不如由我哋嗰個建築物嘅結構開始講起。嗱，我哋香港大部分嘅建築物咧都係用呢個混凝土咧，即係我哋俗稱嘅水泥去建造嘅。咁但係我諗大家好少人會聽過就話，咦，原來我哋住喺一啲新嘅石屎樓嗰陣時候咧，係潛藏住一個可能會生癌嘅危機。我講緊呢樣嘢呢，就大家可能冇留意嘅，就係氡氣呢樣嘢嚇。原來氡氣呢係一種無色無味無臭嘅放射性氣體嚟嘅嚇。咁佢廣傳於喺泥土啊、岩石啊，以至到我哋混凝土裡面嘅。咁同埋呢，佢嗰個衰變過程呢，都比較長嘅，所以佢可以呢散發喺空氣裡面啦，以至到我哋即係平時家居環境室內都有嘅嚇。咁呢種氡氣呢，就特別喺新樓裏面嚟講呢，係特別嚴重嘅。嗱，我知道呢，何西呢，你都曾經受過氡氣嘅影響，有個氡氣受襲嘅體驗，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即係，越講越多，我又唔想講咁多背景，不過都講咗咁多啦。我講過就我以前喺國內嗰度工作啊嚇，咁講埋個地方就係北京啦，咁。北京有好多建築嘅，咁北京嘅建築裏邊呢，就我見到一點同香港好唔同嘅，就係好多大樓起咗個石屎廊之後呢，咁佢哋就唔會上幕牆玻璃嘅。而家講緊係寫字樓建築啊，咁點解呢？我真係問翻嗰啲即係建築界嘅大哥，我話咦咁奇怪，咁我都停咗工嘅。佢話係咁噶啦，咁石屎窿起咗出嚟呢，一定要吹噶，吹一整個冬季呢，就將嗰啲呢氡氣呢吹走咗之後呢，先至可以上到幕牆玻璃。其實呢個呢，我哋國內嘅一個建築嘅指引嚟嘅，因為咁樣可以令到呢有足夠時間，令到呢啲石屎裏邊嘅氡氣呢，就係去揮發吹走，因為佢係好影響到人嗰個身體嘅。咁當然咧，就係呢個世界就唔會話個個建築商都會係咁規矩啊，或者係咁有道義。咁有啲咧就偷步啊。咁因為佢哋想可能響明年開春嘅時候就已經可以入到伙啦。咁所以咧就未等個冬季吹散晒、揮發晒嗰啲氡氣嘅時候呢，佢哋又上咗啲幕牆玻璃咯。上咗幕牆玻璃之後呢，會令到呢嗰啲氡氣就好似叫困住咗、困咗喺嗰個石屎廊裏邊嘅大廈建築裏邊嘛。咁我曾經呢試過呢，就去叫做去入過一間咁嘅大廈，就啱啱呢叫做入伙，新樓入伙咁樣就睇下呢座樓呢起得好靚喎。一入到去裏邊我就已經覺得呢，好翳焗，好唔舒服啦。雖然佢就叫做開行咗佢嘅空調啦，咁直情我可以話唔夠1分鐘呢，我已經隻眼澀咧，直情覺得嗰個心悸唔舒服，我就即刻走咗出嚟。咁我就話：哇，點解咁噶？呢個有啲咩氣味啊？係咪嗰啲建築嚟即係做裝修嘅物料啊？天拿水喺度揮發啊，咁樣就頂唔同走咗。跟住問翻啲 friend 啊，好似有啲即係叫做地產界嘅行家講，梗係啦，係人都知啊，嗰座樓咧就佢上幕牆玻璃上得快啊嘛，根本咧都冇等啲氡氣吹走。咁跟住我先至即係追問，我知道原來咧即係建築裏邊嘅物料原來有啲咁樣嘅成分，氡氣係咁害人嘅。咁最後雖然嗰個發展商咧就叫做偷雞咧，就上咗幕牆玻璃，以為可以咧開春就可以租出去咧，就攞租金收入。咁但係即係個人行入去行2分鐘就頂唔順啦。咁聽講最後咧佢就開晒啲窗，咁開晒啲窗又開唔晒噶嘛，即係咁最後都要即係吹咗成1-2年啦，咁樣先至叫做啲人頂得順。
咁咪得不償失咯。哇！如果你真係好彩啦，即係你只係入去分零2分鐘就出翻嚟，但係如果你真係長住呢間樓呢，我相信呢，而家見唔到你，因為原來氡氣呢，其實佢係一個放射性嘅氣體嚟嘅。咁如果我哋經過長期嘅吸入嘅話呢，係會引起一啲肺部嘅毛病。嚴重嘅話呢，就係好似會有呢個肺癌嘅。其實氡氣嗰個危害性呢，就僅次於你好似吸煙咁樣啫。因為呢一種咁嘅氣體呢，佢係無色無味無臭啦，同埋呢普遍存在喺泥土啦、岩石啦、花崗岩啦、大理石啦。嗱，見到香港好多建築物啦，為咗令佢靚啲啦、裝潢啲啦，通常用一啲雲石啊、大理石啊、花崗岩呢去做裝飾啊，由地板啊、瓷磚啊到牆身都係嘅。特別我哋用埋嗰啲三合土啊、混凝土嘅話呢，所含嘅氡氣呢就非常之多。咁啊，一般建築商呢，學何西話齋，應該呢就話等嗰棟樓呢，就係過一個冷河，吹走咗或者散走咗部分嘅氡氣，先至會再做內部裝修啊、上門上窗。咁但係有時為咗偷步或者趕工嘅話呢，佢哋好快呢就進行餘下嘅工程，咁令到啲氡氣呢就唔可以散失嚇。咁所以如果奉勸大家，如果買一手樓嗰陣時候呢，除咗要裝修間屋之外啦，要俾佢嗰啲裝修用嗰啲天拿水啊、松節水揮發之外呢，更加重要呢係要等間屋呢真係打開啲門窗，甚至裏邊呢就開住一部嘅通風機枕住，令到成間屋呢唞涼啊，或者係過冷河1個月呢，咁先至可以帶走一啲有害嘅氣體咯。嗱，我真係唔係講笑，我真係見到就係即係國內嘅一啲新聞雜誌或者係叫做一啲報導時事嘅一啲電視節目呢，都有陳述過一啲類似咁個案嘅。新婚夫婦即係買咗一個自己嘅樓，好開心咁啊！即係共築愛巢，就以為呢結婚之後搬入去，但係呢最後整2年冇住到人。點解？就係因為呢佢哋發覺呢，即係裝修完，又或者係個建築物本身呢，就即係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天拿水啊、氨氣啊，或者係其他嘅化學物質呢。咁總之呢，就令到嗰個住客覺得好唔舒服啊！咁直情呢，嗰個女主人就話呢，我要呢將個窗呢開住，我開咗2年啊！佢話我先至發覺呢，即係呢一個地方住到人咯。咁其實係好大嘅問題嚟嘅，即係好多人唔注視呢，就隨便呢做咗一個咁大嘅抉擇，買咗個樓呢，可能真係為禍害咗自己。如果搬咗入去，我諗死得仲慘。嗱，其實呢，我睇翻美國呢，佢喺上年呢最新個公佈顯示呢，美國環保局顯示，咁每一年呢，美國因為氡氣而死亡嘅人呢係超過21000人。嗱，美國有成3億人口啦，咁如果折算翻喺中國嘅即係成大4倍，即係每年呢受因氡氣吸入過量而死嘅人呢，有成8萬幾，接近9萬即係一個唔少嘅數目喎，真係9萬人喎，因為吸入呢啲氡氣喎。仲有你而家講緊啲咁嘅例子，可能係一個叫做科學驗證係有直接關係嗰啲，其實有時呢，你唔能夠直接拉上關係，可能你都因為即係你生咗個癌，但係你唔知道係因為原來氨氣即係影響氡氣係啊，氡氣咁嗰啲都係一啲即係冇計落去嘅個案咯。如果加埋，可能真係唔止呢個數字添。係啦，咁所以美國喺上年呢，將1月呢就定為全國防止氡氣嘅危害月啦。即係佢哋美國已經將氡氣呢就擺到一個好重要嘅層面，喺家居無論喺辦公室嚟講呢，佢係必須要注意嘅。嗱，咁如果我哋香港人呢對呢樣嘢忽略呢，其實好揾自己笨嘅，因為我哋要買新樓，你知香港啲樓呢起得又快啦，推出市場又快，已經買定樓花，可能嗰啲樓根本都未過完冷河，未唞夠氣嘅咁啊好快賣咗俾你啦咁所以而家奉勸大家就話，每逢買新樓呢，除咗要揾你嗰啲則師啊，或者係驗樓師去驗間屋之外呢，麻煩你做多一樣嘢啦，就係檢測你嗰棟樓嗰啲氡氣係咪合乎呢一個嘅標準呢，或者係一個安全嘅係數裏面如果係發現偏高嘅，或者係氡氣嘅含量、氡氣嘅含量太高嘅話你買咗之後都麻煩你啦，做一啲處理措施，例如我頭先所講俾間屋打開啲窗門啦，
保持個流通啦，或者裡面裝一啲強力嘅室內嘅抽氣扇啦，將裡面嗰啲嘅東氣呢抽走咗，去到一個合理嘅水平呢，先至好入去住啊。否則嘅話呢，入到去呢，有機會可能患上肺癌啦，嚴重嘅話呢，就會有致命嘅情況出現。喂，中原其實即係你知道我哋老百姓，我哋大眾唔係咁識呢啲嘢。如果真係要 check 呢個東氣嘅 level，其實有啲咩方法可以入手㗎？我諗係揾翻啲工程師啦，或者係喺一啲嗰啲嘅即係買嗰啲量度儀器嘅用品鋪咧，應該係可以查到東氣，或者係直接揾翻一啲嘅測量師啊，或者係嗰啲嘅土木工程師咧。咁其實佢哋一定有呢啲咁嘅儀器，係可以測量到室內嘅東氣個數據含量有幾多嘅。攞個 Geiger counter 啦，係啦，即係咩嚟㗎？Geiger counter 都係輻射嘅探測器嚟嘅。係啊，我記得有一年咧，我睇過好似係新聞透視咧，就講一個測量師就揸住嗰個讀數機，就測量香港啲混凝土嗰啲樓新建築嗰陣時嘅東氣，發現嗰個東氣嗰個濃度啦都幾高㗎嚇。咁所以呢樣嘢，但係其實喺一般香港人咧，好似冇乜點樣留意。咁我哋希望無色無味無臭啊嘛，你吸係啊，咗都唔知。佢一個放射性嘅氣體嚟㗎嘛嚇。同埋即係雲石入邊係大量呢啲東氣咯。咁因為而家嗰個豪宅咧，全部嗰個大堂都已經係全雲石咁滯嘅。仲有啦，廁所啊、地板全部都鋪晒雲石、大理石啊。再平啲用花崗岩，其實嗰啲就係東氣嘅主要嘅來源咯。咁咪以為即係話用晒雲石就好高貴啊，好典雅啊，代表嗰個景觀好好。但係其實就係嗰啲隱藏咗一啲致癌嘅氣體、致命嘅氣體喺裡面。咁講完呢一個嘅東氣之外呢，咁我亦都要講下另一種嘅有毒嘅氣體。咁我通常都會聽到一啲叫 VOC 啦嚇。VOC 咧即係代表嗰啲係有機嗰啲化學物嘅氣體嚟嘅，揮發性嘅氣體嚟嘅嚇。咁例如有啲乜嘢係屬於 VOC 啦？例如我哋嘅二氯甲烷啦、鉛啦、鈦啦、砷啦、鎘啦嚇，呢一啲成分呢都係屬於一啲嘅有機嘅化合物啊，一啲嘅揮發性嘅氣體嚇。咁會喺邊度見到呢？或者喺邊度出現呢？嚇，我諗大家如果搬去新屋又好，或者係你搬去租一個地方度，你都會買啲新家私，同時亦都會喺間屋裏面進行裝修噶嘛，係咪？咁如果大家有咁嘅經驗呢，應該第一次入去新居呢，你第一樣嘢除咗見到間屋好煥然一新之外呢，第一樣跟住呢就會聞到好大陣嘅味。係啦，嗰啲氣味咧就類似於天拿水嘅味道啊嚇，咁同埋你聞落去咧係好似好攻鼻啊，跟住隻眼咧會流眼水啊，鼻會打乞嗤啊，成個人嘅呼吸好緊張啊嚇。咁如果你有咁嘅情況咧，會頭暈咧。如果見到啲咁嘅情況咧，咁啊證明你間屋咧就啱啱裝修完，釋放出嚟嘅 VOC 咧就正侵害緊你嘅身體。有啲傻瓜就話：風水唔好，呢度梗係有鬼作怪，揾個人作鬼治邪先。其實就先從科學角度去入手，先諗下啦。即係可能就係頭先我哋講啲咁嘅問題都唔出奇。不過有啲年青人呢，索慣天拿水就可能好中意，好習慣呢陣味啦，係啦。咁其實點解會有呢一陣味或者有呢啲 VOC 嘅出現呢？就係同我哋所用嘅裝修原材料有關嘅。例如我哋用嘅防火膠板啦，嗰啲蔗渣木啦，因為佢都係用嗰啲甲醛啊化學物料咧整出嚟嘅，咁裡面咧就含有呢啲好高揮發性嘅有害嘅物質喺裡面，愛嚟做黏劑啦，有啲就譬如我哋牆身啦油漆裡面啦，亦都含有呢啲所有嘅 VOC 嚇。咁我哋好多時而家用嘅木製家具唔係用實木噶嘛嚇，係用嗰啲蔗渣木啊、夾板木啊，再上面黐啲防火膠板。而我哋黐嗰啲防火膠板嗰啲嘅膠水嗰啲黏合劑呢，就正正係 VOC 嘅來源啦。即係唔好睇小佢啊，唔係一兩日就可以揮發晒嘅，往往呢係可能要10年以上啊。係啊，咁所以你會睇到好多時裝修師傅呢，佢會擺定一台大風扇或者抽氣扇啊、通風機呢喺佢個工作室裏面。除咗係因為驚濃度過高嘅 VOC 會導致佢呼吸管道或者會引起火災嘅問題，最重要呢就係話呢啲 VOC 呢係會藉住嗰啲
建築材料啦，或者係個黏合劑咧，係慢慢釋放出嚟，唔係話你打開道門吹2-3日就搞掂，而係起碼係用緊講幾年嘅時間，佢先至學你會徹底揮發嘅。所以我哋而家去買家私呢，即係我嘅經驗啊，即係有啲咪度身訂做，幫你呢，按你嗰個喜好 size 去訂做家具嗰啲呢。我有一次我唔記得我係去買個電視櫃啊，咁我以為講咗尺寸啊，mark 咗 model OK，咁最後呢，嗰個 sales 呢仲問我：阿先生你要唔要淨味啊？淨味要加多200喎。我咩叫淨味啊？不嬲都係咁噶啦，你唔新家私有陣味噶嘛，咁我諗都可能因為呢個原因。我諗佢淨味呢，我唔知啊，估計就係經過處理嘅，就係話可能嗰啲家具呢係擺過一段時間，或者係用一啲方法令到佢嗰啲有害嘅釋放嘅有毒氣體呢，就去到一個標準嘅 level，然後先至出廠交俾你嘅。咁如果經過咗呢個過程，咁啊時間耐咗啦，又要擺存倉費啦，亦都會涉及一啲人工啦，咁所以佢收到你2嚿水。但係如果真係有呢種咁嘅家具呢，你真係豪俾佢啦，俾多2嚿水起碼你吸入呢啲 VOC 嘅機會呢會低啲，唔係冇，亦都會有嘅。即係希望佢嘅淨味真係徹徹底底將嗰啲，就算要10年吹，如果佢又減到呢2年就能夠揮發晒嘅，咁我都要俾咯。咁因為啲 VOC 呢要成10幾年嚟到揮發晒啦，所以呢其實買二手家私呢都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其實全家人呢都會健康啲，吸少啲有毒氣體。係啦，因為上一手已經幫你吸晒，你用個鼻，你係吸少啲。咁而其實 VOC 對我哋人體有啲咩影響咧？先講短期啦，即係可能講緊即時啦，以至到幾個月啦，佢就會令你個肺部組織咧受到永久嘅受損，即係話咧唔可以復原嘅。咁同埋咧會加劇咗你個氣管嘅敏感啦。所以好多時香港細路仔點解會特別多哮喘啊、鼻敏感嘅情況呢？除咗空氣污染之外呢，其中一個原因呢，就係話佢生活嘅家居環境有好多呢啲 VOC 嘅跡象嘅出現。咁其次啦，到長期啦，長期就會點樣呢？如果你住落一間屋，你發現你自己成日有頭痛啦、嘔吐啦、護心啦，呢啲情況出現呢，甚至乎去到緊急嘅情況，你肝臟啊、腎臟機能受損，引發抽搐啊，呢啲咁嘅情況呢，原來呢就可能係呢啲 VOC 嘅作怪，就同風水無關。當你原來將呢啲咁嘅家具抌咗或者處理咗呢個問題呢，你發現你自己頭痛啊、流眼水啊、鼻敏感啊、嘔吐啊、護心嘅情況消失呢，咁啊證實就係喺嗰啲家具或者係裝修材料裏面裝修材料作怪啦。同埋呢啲 VOC 都係致癌嘅添咯。係啊，所以最大問題就唔係話流下眼水啊、頭暈啊、嘔吐咁簡單啊，最主要呢，其實係會損害我哋個肺功能啦，令到我哋個肺變弱啦，甚至乎呢有一種致癌嘅成分喺裡面咯。跟住呢，你呢就死鬼咗啦喎！死鬼咗之後呢，就話呢個係一個因癌症死咗嘅死者，咁但係呢，唔會將佢歸納去因為呢吸入 VOC 死亡嘅個案咯。係啊，其實而家冇做呢一方面嘅統計啊。例如話，即係因為家居環境有呢個有毒害嘅氣體而導致嘅死亡呢，嗰個個案統計我哋係冇嘅。但係我相信有好多。嗱，頭先我哋提到另一種嘅化學物質嘅名稱叫甲醛啊。嗱，呢種甲醛呢，亦都係一種無色易燃嘅好氣味好濃烈嘅氣體嚇。我唔知大家有冇訂做過一啲櫃啦？訂做嗰啲櫃打開之後呢，譬如衣櫃，哇！你聞到成陣甲醛味喺裡面嘅嚇，會唔會啊？你而家講呢，我先至知道嗰啲叫甲醛，所以我就好憎呢買新嘅家私嘅。咁我即係盡量希望用舊啊！我即係搬幾多次屋，我都希望用翻個櫃，即係唔係為咗慳啊！我都真係好憎嗰陣味嘅。咁越平嗰啲呢，就越多呢陣味。因為而家好多時呢，譬如我哋用嘅木夾板啦、蔗渣木板啦、塑膠啦、合成纖維啦，全部呢都有呢啲咁嘅用甲醛所造成嘅黏合劑嚇。一般嚟講呢，原來而家我哋嗰個家具呢都有分一啲嘅環保嘅級數嘅，佢就稱由 E0 去到 E4。有4級嚇，咁就係話如果個數值越低，譬如 E0 呢嚇，咁即係話你所含嘅 VOC 嘅份量呢係最少嘅。例如 E1 級數嘅夾板呢，
佢嗰個甲醛嘅含量呢係低於0.1個 ppm， 即係百萬分之一個單位。嗱，咩叫做百萬分之一嘅單位？即係喺一個空氣立方裏面分開咗100萬份。咁如果量度到1份嘅話呢，就叫做百萬分之一啦。嗱，以我哋而家即係個標準嚟講呢，如果我哋嘅標準係0.08個ppm 呢，就為之 OK 嘅。但係如果高過呢一個數值嘅話呢，就屬於一個叫偏高啦。嚇，咁如果你將來有機會買自己訂造家具呢，你最好買一啲呢係屬於 E0 級數嘅木材木板嚇。咁呢佢就代表 E0 呢，就代表完全唔含甲醛嘅嚇。咁所以即係阿中原啊，你唔講呢，我哋呢都唔知道原來呢有呢啲咁樣嘅級數啊，有呢啲咩標籤嘅。係啊。咁但係呢，即係而家唔係去超級市場嗰度去買個罐頭，有個標籤去 label 晒出嚟喎。喂，咁我真係想知道係咪其實而家去一般嘅即係家具公司即係家具廣場嗰度，其實每一個家私係咪都應該有呢個咁嘅 label？嗱，如果你係嚟自歐盟嗰邊呢，因為歐盟出口嘅家具呢，佢係要列，即係要佢規定呢係要列舉翻佢 VOC 係屬於 E0、E1、E2、E3、E4呢幾個級別嘅，咁你可以追查翻。咁但係譬如你係用國內嘅生產出嚟嘅家具就未必有嘅，因為你知國內乜都夠膽死啦，山寨嘢俾蔗渣木啊撈埋一啲垃圾去整一塊板出嚟都有嘅，佢更加唔會話會有一啲標籤嘅系統。你唔講我真係唔知，我諗我下次去到家具廣場啦，即係個 I 字頭嗰個啦嚇，IKEA 講埋啦嚇，即係我哋成日去嗰度買嘢噶嘛。咁如果佢係歐美嘅，可能會有呢個標籤，但係即係好多消費者其實即係冇注意過，原來有呢一個咁嘅數值係可以去追查。咁以後大家要做多啲功課啦。係啊，咁除咗呢個標籤之外呢，仲有一啲家具商呢，佢如果嗰啲係植林種出嚟嘅木呢，或者係循環再造出嚟個木呢，佢都會用另一個標籤，即係證明呢啲係嚟自環保嘅家具。咁所以大家將來喺選購家具嗰時呢，除咗選擇一個合適嘅款式之外呢，睇下佢用料，更加要睇翻佢嗰個 VOC 嘅含量啦，究竟係咪達到合資格嘅級數咯？嗱，如果你真係為自己健康着想呢，買 E0 呢就最好嘅。咁啊，而依據國內嘅即係規則呢，佢個家具甲醛嘅釋放量呢，去到 E1 級呢都可以出街嘅。但係如果你買到啲 E2、E3、E4 呢，嗰啲係勸你唔好用啦，或者要擺一段時間先好用咯嚇。因為 E0 呢就係比較安全嘅，即係唔超過1.5個 ppm 咯，就會比較理想啲。比較環保嘅選擇呢，我始終覺得除咗係二手家私之外呢，就係買翻實木家私啦。即係相對於頭先嘅如果你要分 E0、E1、E2 嗰啲嘅夾板嚟講呢，就始終都係實木家私呢會係比較好。仲有如果你真係坐嗰啲凳呢，建議大家買啲用竹嘅凳啦。竹嗰啲凳圓條嘅嚇，即係嗰啲呢，因為竹嗰啲係圓塊噶嘛，唔係壓製出嚟噶嘛。咁同埋竹啊藤呢，係相對嚟講係涼快啲嘅。其實竹同埋藤呢，就比實木呢係更加環保，因為佢哋嘅生長速度快啊嘛。就同我哋最初第一集講嘅大麻其實情況差唔多。大麻就係嗰個好處就係生長速度快，而竹藤都係。咁啊，即係最差就應該係嗰啲蔗渣板包木皮嗰啲啦。係啦，唔係最差係膠。係有好多家私呢，其實而家係其實係膠嚟嘅，不過佢扮係木。我屋企呢就有個書台連書櫃呢，我10幾20年前買嘅時候呢，真係以為係木嚟嘅，因為佢係有木紋嘅。但係咁就以為自己好環保好健康，咁啊，但係到今時今日再睇一睇真啲摸一摸呢，就知道根本係完全係膠嚟嘅。係做得好似啊！嗱，咁啊講開空氣嘅問題呢，咁啊不得不提冷氣機啦。我諗香港大部分有90%以上嘅屋企呢，都有1至2部或以上嘅冷氣機嚇。咁我都屋企都有冷氣機，咁但係呢，就冇乜點開。我今個夏季好似係屋企人開咗2次嘅啫。咁我自己平時呢，就好抗拒開冷氣，一來知道開冷氣嘅雪種製造過程唔環保啦，會破壞臭氧層啦；二來原來香港家居嘅電力呢，有接近3至4成呢，係浪費咗或者用咗喺冷氣機上邊。不過咁喎，阿中原，你即係
我唔知你係咪住向南樓喎，即係咁我唔係好風嘅㗎，。我係開風扇㗎。平時真係熱嘅話，即係我即係咁講啦，你係二數啦，即係普遍即係香港，我諗好多好多家庭，尤其是你知我哋而家嘅香港嗰個 time planning 城市結構呢，咁啊咁多屏風樓啊，又即係咁多向西樓，咁呢就其實呢就喺通風方面呢係好有問題，即係有即係我係好同情，亦都即係好理解，因為包括我自己在內，亦都真係未能夠做到好似你咁講，即係一年開到2-3日冷氣，即係我可以話一年呢，我算幾叻㗎啦，即係開3-4個月冷氣啦咁樣，但係真係有啲晚上話真係唔開，我相信再加上你係一個屏風樓，都幾難頂。嗱，咁開冷氣要即係涉及咗即係資源啊，同埋電力嘅耗損啦。咁其實我最想講呢，就係話冷氣可能係一個致命嘅溫床。有冇聽過呢一個叫退伍軍人症啊？當然聽過啦。有，其實相傳係啲咩呢？就係其實原來呢，喺冷氣槽裏面呢，或者係冷氣機嘅部件裏面呢，因為其實佢有個溫差啦，裏面有潮濕啦。咁同埋咧喺製冷嘅過程裏面咧，有好多嘅倒汗水出現啊！咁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好多時一啲冷氣嘅管道裏面咧，就好容易積聚一啲滋生啲霉菌啊、細菌喺裏面，就成為咗呢啲細菌嘅溫床。咁而我哋一般大部分嘅冷氣咧，個運作原理咧就係將室外空氣抽入嚟，經過個製冷系統啦，經過個排風嘅管道啦，然後吹送翻去屋企。咁換而言之咧，就係話我哋喺室內嘅空氣咧就全部都打困籠喺晒喺裏面啦。咁如果你嗰部冷氣機嘅製冷部件或者係嗰個氣槽裏面呢，係有呢啲細菌滋長嘅話呢，你係不斷咧係製造緊一個細菌嘅密室俾自己屋企裏面嘅嚇。有啲人呢就好明顯嘅就話去到一啲比較陳舊嘅辦公室啦，或者係一啲好舊嘅一啲建築物裏面，當佢一開咗冷氣之後呢，發現成個人嘅身體呢差咗好多。例如流眼水啊，好攰啊，打乞嗤啊，唔夠精神啊。如果你有咁嘅情況嘅話呢，好多時就係因為呢一間屋或者呢座建築物裏面呢嘅即係嗰啲冷氣管道呢出現咗問題。尤其是呢嗰啲密封式嘅甲級商廈啦，咁佢哋嘅中央空調系統呢，亦都係用嗰種即係可能係水冷式、風冷式點都好，佢嗰個系統裏邊如果即係牽涉到有用好多冷凝水，咁啲冷凝水都係一啲即係循環作用嘅水啊嘛，即係喺個系統裏邊即係不斷咁樣去循環起嚟。如果即係處理得唔好嘅時候，就可能只係滋生咗頭先即係阿中原講嗰種退伍軍人症。其實我知道有好多即係甲級商廈裏邊咧嗰個空調系統咧，又或者係有啲風冷啊、水冷系統裏邊都有咧一個測試退伍軍人症嘅一個年檢嘅需要去做嘅。咁同埋我要講咧就係即係中央空調嚟講，即係喺個密閉嘅一個寫字樓裏邊，玻璃幕牆，其實裏邊嘅鮮風含量可能真係講緊20%至30%嘅啫，即係大部分你吸入嘅一啲空氣都係一啲循環再用嘅一啲舊嘅廢氣咯。咁而且你中央空調裏邊呢，即係如果有一個人病，好 common 嘅，你見到呢，好短時間之內呢，就會傳遍整個寫字樓裏邊呢，其他同事響1-2個禮拜之內都要病一轉咯。咁所以點解話生活喺辦公室裏面或者喺工作場所裏面特別容易有呼吸管道嘅問題，就係因為我哋係製造緊一個細菌溫床嘅密室俾自己。我哋吸收咧都係嚟自街外污濁嘅空氣，但係咧同時亦都吸入一啲冷氣槽裏面一啲含有細菌嘅又有細菌裏面嗰啲嘅污濁嘅空氣。咁所以你會發現呢，有一啲新型嘅冷氣呢，佢哋呢有一個銀離子加咗呢個技術喺裏面，就進行殺菌啦。甚至乎呢，有一啲嘅即係抌本啲嘅建築嘅商呢，佢會喺嗰個抽風系統裏面呢，就加啲可能紫外光殺菌嘅儀器喺裏面啦，甚至乎係再將嗰啲氣體呢，經過一啲好密集嘅一啲嘅空氣過濾機呢，先至再釋放出嚟。咁如果有呢一個咁嘅系統或者係呢啲製冷功能嘅冷氣機呢，相對嚟講係安全，但係唔係
100%係可以確保係冇細菌嘅。你知道特別啦，香港好多樓宇呢，雖然佢有呢個業主立案法團啊，或有定期嘅維修，但係對於即係嗰啲冷氣管道啊、中央冷氣嘅維修啊或者檢測呢，其實佢哋唔係做得咁詳細嘅。你幾可有時會聽到就話佢哋會將所有嘅氣槽呢重新每一年清洗一次。其實呢，呢啲我哋所講呢啲中央冷氣氣槽呢，其實每年最少要清洗一次嚇，超過1年呢，其實已經係積咗好多細菌啦。因為我哋香港呢係海洋性氣候啦嚇，屬於亞熱帶氣候，好容易呢會有啲回南天啊、黃梅天嘅出現啦。特別喺春天啊，春天嗰陣時候呢就好容易嗰啲細菌呢就住咗喺裏度。到你夏天一開冷氣嗰陣時候，啲細菌呢就係咁成紮數以億計咁樣吹翻出嚟。咁如果一個負責任嘅即係業管呢，其實應該呢就提醒業主啦，或者係業主呢，去定期呢清洗翻個冷氣槽啦、冷氣機，每年最少有1次，否則嘅話呢，點解成座嗰棟大廈啲人咁多病痛呢？就同呢一個嘅空氣嘅處理、空氣嘅安全啊、衞生係絕對有關係。同埋冷氣仲有一個問題呢，就係會抽乾水分啦，變咗係人嘅皮膚呢都會乾啲啦。咁啊，呢個都係當然會係啦。嗱，咁我頭先都講咗居住環境啊、空氣嘅問題啦。咁下一節翻嚟呢，再講下一啲同我哋家居環境有關以外嘅，例如係家電啦，我哋用嘅一啲嘅清洗嘅物料啦。咁下一節翻嚟呢，再同大家分享啦。好啦，翻嚟第二節嘅不能說的真相啦。今集呢，我哋講家居環保。喺上一集呢，我哋提到呢好多關於居住環境嘅問題啦，例如一啲空氣嘅問題啦，冷氣機成為細菌嘅溫床啦。跟住我哋會講一啲貼身啲啦，同我哋會使用得到一啲物件有關啦。咁不如由我哋所用嘅家電講起啦。嗱，一般家庭裏面呢，主要家電都離唔開有幾樣嘢。洗衣機啊、電視機啊、冷氣機啊、雪櫃啊、風筒啊、煮食爐啊、燈電燈啊，以至到呢個微波爐啦。嗱，頭先講電腦啦，咁啊，即係咁依閒閒地數下呢，都有成差唔多接近10樣嘅家電啦。好啦，咁而所有家電有個共通嘅特點就係要用電嚇。一用到電嘅話呢，就涉及咗電磁場、電磁波呢個問題啦。記得我哋喺早排呢，都好耐啦，都講過上一季啊，中間到啦，我哋請咗阿周博文呢，就講有關於電磁波對我哋人體嘅害處啦，同埋家居有啲乜嘢電磁波嘅陷阱。咁啊，藉住呢個家居環保咧，都想提一提啦。其實我哋而家好多時用緊嘅家電呢，係會影響到我哋自己嘅身體，因為呢啲嘅電流啦，或者係家電使用嘅過程中呢，係會釋放一啲電磁波嘅。嗱，咁啊，正如我哋喺嗰一集都提到，電磁波其實會有好大嘅影響，會致癌啦，影響我哋個腦神經啦，影響我哋嘅記憶啦，血細胞係啦，破壞我哋身體嘅免疫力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嘅話呢，可以聽翻嗰一集嚇。不過喺度可以即係簡單叫做即係概括翻我哋講過幾個問題嘅。野草，你記唔記得我哋講過啲乜嘢要小心嘅電磁波？嗰一集嘅內容呢，我就唔係太記得啦。不過我自己個人呢，就想特別講一講個慳電膽嘅問題嘅。慳電膽其實同光管嘅原理都係差唔多啦，所以其實係即係我所講嘅慳電膽呢，就包括埋光管噶啦。咁就而家一般人呢，都覺得慳電膽就梗係好環保噶啦，我哋要環保，為地球做英雄呢，即係就要用多啲慳電膽啦。咁但係其實我就持一個相反嘅意見嘅。其實慳電膽呢係非常之不環保，同埋呢對人體都係有害嘅。咁啊，點解不環保？點解有害呢？其實都可以再從兩方面嚟睇嘅。一方面就係頭先提到嘅電磁波啦。就其實所有嘅電器，包括埋入場嘅電線呢，都係會有電磁波嘅污染嘅。咁不過就睇下邊種嚴重啲啦。咁而慳電膽其實係非常之嚴重嘅嗰個電磁波污染。咁因為呢，佢嗰個
即係慳電膽嘅原理呢，就係透過入邊有一個叫做震流器嘅東西咧，英文叫做 ballast。咁呢就係調校嗰個電流嘅。咁而呢樣嘢呢，嗰個 operating frequency 呢，嗰個操作嘅頻率呢，就係對人體呢係相當係有害嘅。咁另外就係話，其實除咗電磁波污染之外呢，慳電膽同埋光管有一個亦好嚴重嘅問題呢，就係佢入邊呢係含有水銀嘅。咁而你諗翻一個傳統嘅燈膽呢，傳統嘅燈膽其實佢就係嗰個電磁波嘅污染咧，係細好多嘅，係細好多嘅，唔能夠相比嘅嗰個程度。另外呢，就係傳統燈膽唔會入邊有啲嘅有毒氣體毒到好似水銀咁樣嘅。咁即係話，如果一個傳統燈膽呢，你唔小心打爛咗佢呢，你只要係小心啲掃翻落去掃落垃圾桶係啦，或者揾個盒包住佢，唔好割親人呢，咁就得噶啦。但係如果你慳電膽唔小心整爛咗呢，咁就大問題啦。你除咗同樣係要小心唔好俾佢割親之外呢，更大嘅問題就係要小心嗰個水銀嘅污染。係啦，會吸入或者揩到啦。第一件事就閉氣、開窗、戴口罩。係啊，所以呢，其實如果你要請專人嚟到收嗰啲嘅打爛咗嘅慳電膽呢，係要成幾千蚊美金㗎喎。哇！即係好啦，我難以置信啊！因為嗱，一路呢個用慳電膽已經即係10幾年嘅教育啦。我諗即係響即係政府或者各個媒體叫我哋做，我哋呢其實個個都以為好正義嘅去用，因為慳電嘛。咁其實原來慳電之餘呢，就將屋企呢帶來咁多潛藏嘅危機。而且佢即係製造成慳電膽本身嘅過程，亦都唔環保。佢慳到電，但係帶來你身體有好多即係潛藏嘅麻煩啦。係啊，其實佢真係慳到電嘅，但係佢為你慳到嘅錢有幾多呢？咁而慳電膽本身係貴過傳統燈膽好多啦。咁所以打翻勻呢，其實唔係真係為你慳到好多錢嘅啫。咁而再加上呢。如果你慳咗少少錢，但係失去咗嚴重地損害咗自己嘅健康，咁又值唔值得呢？嗱，有傳呢就話做娛樂圈嘅人呢，好少好長命啊。點解呢？因為娛樂圈呢，或者電影界呢，佢通常呢同兩樣嘅電器接觸得最多。第一就係嗰啲水銀燈啦，或者呢啲咁嘅光管啦。第二呢就係風筒。好多藝人呢。或者佢拍戲又好，之前一定要 set 行個頭啊嘛，吹頭啊，一整就整個幾兩個鐘。原來另一個電磁波強烈釋放出嚟嘅電器呢，就係風筒嚇。好多時女仔，特別係女仔，佢每日都洗頭啦，一吹頭呢就吹成10幾20分鐘嘅，跟住出街之前啦，再 set 頭又要再吹頭，可能一日呢都差唔多用上3-4個字嘅時間用緊風筒。原來風筒呢，佢嗰個摩打喺旋轉嘅過程呢，係會釋放好強嘅電磁波，特別當我哋係吹頭嗰陣時候呢，我哋嘅嗰個風筒呢係好貼近自己嘅頭部嘅。咁有傳呢就話好多啲即係使用風筒嘅人呢，特別多人呢，佢患上呢個腦癌嘅機會呢係大好多。個情況就係你用一個好強功率嘅電磁波嘅發放器呢，擺喺自己腦嘅側邊咁所以有啲人呢就話如果真係少不免嘅話呢，都盡量唔好用風筒吹頭。如果你唔中意嗰個人，喂，你過嚟我同你 set 頭啊，我同你吹頭啊。係啦，如果你要用嘅話呢，就應該呢，你要係將你個風筒呢拉直你嘅手臂，向自己個頭吹，即係起碼離開自己差唔多有成30-40厘米咁樣去吹呢，就會好啲。可能你攞一支長嘅嘴，駁到好長嘅，即係由嗰度出風去吹住一啲嘅風喺你個頭會好。但係如果你係好緊貼自己嘅頭部不斷去吹頭呢，係一個自殺嘅行為。哇！理髮師傅呢，好多業障啊，咁樣。係啊，咁所以即係我哋留意啦，其實電磁波即係比較高危，其中一個嘅電器呢，就係風筒。其次仲有呢，就係之前我哋都提過啦，就係室內無線電話、無線嗰啲嘅路由器啦，亦都係一樣。所以如果你哋平時夜晚瞓覺呢，就最好遠離一啲室內無線電話，最少2米，甚至乎呢，就將你用緊個手機呢，夜晚唔該自動熄咗佢啦，掹埋電
第二朝先至好插翻電。我話直情應該呢，唔好用室內無線電話添咯，即係大家改翻實線電話咪算咯。即係我覺得香港我哋啲老百姓，你唔係住幾千尺啫，即係你自己個實線電話條線拉長啲，咪一樣係咁樣，即係幾百尺嘅一個小單位，即係唔需要用咩無線電話，我覺得。係啦，其實我覺得室內嘅無線電話咧，比起手提電話咧係更加危險添啊！因為室內嘅無線電話嗰個 base 啊，你就算唔係傾緊電話咧，佢都係不斷咁樣發射緊一啲嘅電磁波嘅。係咯，咁所以電磁波個危害性咧，其實而家都比較少人關注。啲人成日記住用微波爐煮嘢食咧，就有驚微波有輻射啊。或者係成日用手提電話咧，就會有一個輻射影響。其實原來我哋家居環境裏面仲有好多電器咧，都係能夠釋放呢個電磁波，而被我哋忽略咗嘅。OK， 好啦，咁電磁波呢度講到咁上下先，咁我哋轉一轉啦。咁我哋頭先係講到衣食住行啦，不如我哋由呢一個衣開始講起，即係衣服啦。OK， 咁衣服啦，我諗大家呢都屋企一定會有一部嘅洗衣機嚇。咁洗衣機通常而家啲人呢就會用洗衣粉啦、衣物柔順劑啦，正係呢兩樣嘢呢，先至又係另一個致命嘅陷阱啊！嚇，大家知唔知啊？我洗身衫都用㗎，我唔知。你用衣物柔順劑啊？我勸你而家就最好送俾你嘅仇人啦。我兩樣都有用，你頭先講洗衣粉同柔順劑。OK， 先講呢一個嘅洗衣粉先啦，或者係衣物柔順劑啦，甚至乎有啲人會加埋漂白水㗎嘛，係咪先 ？OK， 好啦，原來我哋所用嘅洗衣粉呢，其實好多時呢都係含有一啲嘅化學成分，其中一種呢就叫做起泡劑，係啦。你咪見到洗衣粉有時分兩種嘅，一種係手洗有泡嘅，一種係機洗冇泡。好啦，如果俾你揀，你會揀有泡定冇泡好啲啊？我用機洗㗎，所以我淨係知道佢係機洗洗衣粉。如果你話佢冇泡，咁我揀咗冇泡㗎啦。冇泡咁冇泡啦，冇泡咁算你兩個聰明啦。你知道如果你要佢冇泡嘅話呢，就少咗一樣化學嘢。但係如果你要佢有好多白泡走出嚟呢，你就要加起泡劑啦。嗱，因為一般人嘅心理角度就係話多啲泡就洗得乾淨啲，係咪啊？咁所以呢啲廠家為咗瞞騙啦，或者迎合消費者嘅需求呢，就話整咗兩隻嘅鹼粉啦嚇。因為以前呢唔係咁普及噶嘛洗衣機，咁所以分咗有泡嘅洗衣粉同埋冇泡嘅洗衣粉。啲人一般覺得呢有泡嘅洗衣粉嘅去污能力呢就比冇泡嘅就高好多，但係其實兩隻呢唔係相差得好遠嘅啫。咁但係問題呢就出於喺呢一個起泡劑嗰度啦。咁原來啲起泡劑呢亦都係一啲嘅石油嘅副產品嚟嘅。咁佢如果經常俾我哋身體接觸嘅話呢，咁佢會造成一種身體上嘅損害啊嚇。例如係點樣呢？就會有一種致癌嘅成分喺裡面啦。咁所以我哋如果真係用呢一個嘅清潔劑嘅話呢，盡量呢係少用呢一種嘅含有起泡嘅成分嘅鹼粉。咁你咁講，推而廣之，所有起泡嘅嘢我用好多噶噃，牙膏啦，牙膏都係洗頭水啦，係咪？全部都係起泡噶噃，番梘啦，係啦。嗱，點解我哋可以即係去污嘅原理係乜嘢先？首先要理解，原來呢就係一種叫表面活性劑啊，嚇，一種嘅表面活性劑就話佢透過呢種嘅化學分子呢，就將污物即係將衣物啊或者係身體上面一啲嘅污漬呢，就溶於水裏面係帶走嘅嚇。咁個原理就係咁樣。咁而我哋如果係多用起泡劑嘅話呢，其實雖然係對嗰個清潔係有幫助，但係對我哋身體嘅損害呢係會大咗嘅。OK 嚇，咁佢就係利用呢一種嘅原理咧去污嘅嚇。咁頭先亦都講到啦，除咗我哋嗰個即係清潔劑啊鹼粉咧會有一啲致癌嘅成分喺裏面啦。第二種咧我要講下就係呢一個嘅衣物柔順劑。OK 嗱，衣物柔順劑咧裏面咧你洗完咧佢嘅標榜就話件衫好柔順啦，保持翻個光澤啦，白色就更加白色啦嚇，因為裡面加咗一樣嘢就係叫熒光劑嚇。熒光劑嘅作用咧其實佢就令到件衫咧就增加個潔白嘅效果啦，令佢原有嘅顏色咧就可以即係保留更加長久。
咁所以你會發覺熒光劑呢，其實會應用咗好多產品裏面，喺番梘啦、面紙啦、一啲嘅衣物清潔劑啦，連衛生棉條都有啊、護墊啊嗰啲都有。咁啊，衣物柔順劑更加用得更加多添。甚至乎我哋而家用 BB 仔用緊嘅尿片啊，都有呢一啲嘅熒光劑喺裏面嚇。佢目的係一樣嘢啫，令到嗰個產品或者洗出嚟嘅衫褲咧更加潔白，就係咁樣啫。但係雖然係佢有呢一個潔白嘅成分，但係呢一啲咁嘅熒光劑咧，對人體嘅危害好深，因為佢進入咗身體之後咧，第一唔容易分解，第二咧佢會喺體內裏面積存啊，就好似毒素咁樣不斷係身體累積。咁佢會咧就破壞咗我哋身體個免疫系統啦，咁同埋咧令到我哋身體嘅細胞咧出現異變啊，異變即係癌症啦。OK 嚇，咁所以咧好多時癌症咧就係同熒光劑咧係有關係。咁啊，相傳咧我識得一個朋友咧，佢就永遠唔會用鹼粉同埋洗衣液嘅，或者呢啲衣物柔順劑。佢話好多時女士會點解會有嗰啲子宮頸癌啊、乳癌啊、卵巢癌咧？個主要嘅元兇咧就係用得過多呢一啲嘅衣物油，係啊，衣物柔順劑係，因為你諗下啦，通常咧屋企嘅家居清潔咧都由女士負責噶嘛，佢係接觸得呢啲化學劑最多嘅人，咁所以女性罹患呢一個婦科病啊，一啲嘅子宮嘅癌症啊、乳癌啦，嗰個病發率係特別高啦，就同佢家居所用嘅清潔劑好有密切嘅關係。同埋女性呢，可能係洗頭比男性仲要密啦。係啦，洗得密啦，又要用風筒啦。尤其是長頭髮嗰啲，就可能落更加多嘅洗頭水啦。嚇，同埋有啲女士佢即係經常都要照顧家居咧。雖然而家係有洗衣機代勞，咁但係有時佢筆鹼粉時都會接觸啲鹼粉啦，或者佢倒衣物柔順劑嗰陣時候呢，有時佢見嗰啲白嗰啲衫褲呢，唔想染色啦，咪用手洗嘅，用手搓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就會透過皮膚呢去吸入進入咗個身體咯。同埋尤其是頭先你都講過嘛，即係女性用品嚟講啊，嗰啲衛生巾啊、衛生棉條啊，冇錯啦 BB 嘅紙尿片啊，冇錯啦，全部都有呢啲咁嘅熒光劑。咁我諗大家聽完呢一集之後呢，即係要重新檢視下有啲乜嘢我哋可以避免用。例如，如果我哋洗衫唔用鹼粉嘅，大家諗到用咩啊？用清水嘅咋？用清水有冇聽過洗衣球啊？哦，聽過嘅。OK，唔信咯，但係我嚇你點解唔信呢？未用過，覺得唔科學。嗱咁啊，你又可以不妨去了解下即係洗衣球嘅原理啦。咁呢度我唔詳細講啦，或者留翻喺科林我 post 翻啲資料啦。咁原來即係洗衣球呢，佢都可以使用到幾百次嘅嚇，同埋佢最大個優點咧，即係對環保嘅幫助就話佢少咗好多呢啲咁嘅化合物嘅釋放出嚟啦。咁同埋相對嚟講呢，對水源嘅污染比較低啲嘅嚇。其實我哋個去污原理好簡單啫嘛，只不過係將我哋表面一啲嘅塵，即係嗰啲塵啊污漬呢，就即係將佢表面嘅張力呢拆解咗之後呢，就溶化咗喺啲水，透過水嘅沖洗呢就帶走。咁而洗衣球嘅原理亦都係一樣嘅嚇，同洗衣粉個作用呢都係相類似。咁所以如果你唔係揩咗啲特別嘅頑固嘅油漬啊，或者係其他一啲特別嘅污物嘅成分呢，其實如果我哋家居污糟嘅衫呢，用洗衣球清洗呢去處理呢，都係好足夠嘅。甚至乎話我哋其實用熱水，即係唔加洗衣粉嚇，或者加少少白醋啊、梳打水落去洗衫去浸呢，搓幾搓呢，都達到一個去污嘅效果嚇。咁啊，大家不妨諗下，即係咪真係一定要用衣物柔順劑呢？要用漂白水呢？嚇，要用呢個鹼粉呢？嚇，咁啊，等大家去諗一諗呢一樣嘢。衣物柔順劑呢，就真係最唔需要噶啦。咁啊，衣物柔順劑，我覺得就係唔係咁需要咯。雖然可能啲衫褲啊、啲毛巾洗咗10零次之後呢，的而且確會比較硬啲，但係唔代表唔用得，係咪先嚇？咁呢一度亦都係啦。仲有奉勸大家就係買咗啲新衫之後呢，就唔好第一時間即刻着，因為呢，好多時新衫呢，佢出廠之前呢，係用一啲有化學成分嘅噴劑呢，噴咗上去，然後去燙衫嘅。咁如果你即刻着嘅話呢，就會產生過敏嘅情況出現嚇。咁所以你都係最好洗咗件衫啦，浸過之後呢，先至好着，相對嚟講比較安全嘅。OK， 同埋曬太陽都係一個洗衫嘅
過程嚟㗎咯，我覺得係。係啊即係你陽光殺菌啊嘛對於清潔嗰個衣服係好有效咯。係啦，咁同埋呢，經過陽光曬嘅衣物呢，係有即係獨特嘅味道嘅，唔係一定要用衣物柔順劑貪佢嗰陣香味，越香嘅嘢呢就越毒。我話俾你聽，咁所以嗰啲係少用為妙啦。OK，咁頭先講完衣啦，住啦。咁跟住我哋又講翻多少少呢，就係話食嗰方面。食物嗰方面可以一個獨立嘅課題。不過我今次唔係講食，而係講我哋點樣去清洗我哋嘅碗碟啊、食具嘅嘢啦。OK， 以至到我哋一啲常用嘅清潔劑。我諗屋企呢，每個人屋企嘅廚房一定走唔甩一支嘢，就係叫做洗潔精啦，係啦。呢樣嘢乜乜威寶啊，乜乜綠水啊之類咁嘅嘢。原來嗰啲亦都係咧一啲家居致命嘅陷阱嚟嘅。咁先講呢一個嘅清潔劑先啦。清潔劑亦都一樣啦。清潔劑洗潔精咧，最強調就係話佢可能夠去油污啦。其實佢都係啦，用一個即係叫做表面活化劑咧，就將嗰啲油污咧就同嗰啲水咧融合為一，然後又將佢帶走嘅啫嚇。清潔劑個作用就係咁嘅啫。咁但係啦，清潔劑咧佢會同時間咧係污染水源啦嚇，令到我哋嗰個海洋嘅生物咧係受到生命上嘅威脅。其次咧就係話亦都一樣啦，好多嘅清潔劑啊，無論係梘液又好啊，沖涼用嘅一啲沐浴露都好啦，裡面含有好多嗰啲起泡劑嚇。你會發覺即係攞啲潔面乳啊、潔面膏啊，擺喺掌心啊，捽幾捽咧，跟住好多泡。咁其實都係頭先所講嗰啲起泡劑嘅問題。呢啲起泡劑咧，其實都係存在咗喺我哋好多家居嘅物質上邊，包括咗我哋頭先所講嘅牙膏啦。我知道阿浩西你係用嘅牙膏曾經用過一啲冇泡嘅牙膏嘅係咪啊？而家都係啊，咁其實就事緣係因為我只係睇過一個牙醫嘅一個講座嘅，咁嗰位牙醫先生呢，就身為一個牙醫，我估唔到呢，佢直情係開宗明義講係叫我哋唔好用有 fluoride，即係有氟素嘅牙膏。咁佢自己都話呢，即係氟素即係有好大影響，亦都話即係起泡劑嘅問題都有講到。咁最後呢，我哋梗係會問佢咁用啲咩牙膏啊？咁佢話咁最好就係用啲草本性嘅牙膏啦。咁草本性嘅牙膏嚟講，咁有啲牌子佢介紹咗，咁但係呢，響德國進口運到嚟香港成本都要100幾蚊。咁呢就有時我哋國內都出咗一啲呢，即係冇氟素嘅草本牙膏，咁佢都介紹咗一啲，即係3-2蚊都買到。佢話唔係好好，咁但係好過你用呢。而家即係市面上超市我哋買到嗰啲主流牌子，因為佢裏邊呢有含有好多氟素同埋起泡劑啦。咁即係所以自此之後呢，即係過去嗰幾年我都係用一啲即係非主流牌子嗰啲咁嘅冇氟素、冇起泡劑嘅牙膏啦。咁我牙齒仍然都潔白得冇人話過我唔好睇。咁我都係啦。近呢幾年，自從我知道牙膏嘅害處之後呢，我都使用一啲咧冇含起泡劑或者係一啲嘅人造色素嘅成分。原來我哋牙膏呢，我哋常用牙膏呢，含有成分多到你都唔知啊！原來我哋牙膏會有起泡劑啦、保濕劑啦、增調劑啦、乳化劑啦、香料啦、甘油啦、研磨劑啦，呢一紮嘅嘢。咁逐樣講下究竟呢一啲嘅化學物品點解會加入牙膏裡面？研磨劑咧主要嘅作用咧就係增加嗰個去污能力啦，令到牙齒表面嗰啲污垢啊或者係磷酸鈣咧就可以清除啦。咁至於起泡劑，頭先講過啦，就係為咗增加嗰個清潔嘅效果啦，跟住係保濕劑，佢係令到牙膏嗰啲軟化。而家你擠出嚟牙膏咪軟腍腍嘅，但係如果佢唔加呢個軟保濕劑嘅話呢，牙膏呢係好硬嘅。其實係咁佢為咗令到牙膏有一種軟嘅感覺，佢要加咗呢一個保濕劑。咁另外啦，就係仲有呢個增調劑啦，調呢即係結嘅意思啦。咁要令到唔同嘅化學物品呢，佢融埋一齊，而係好似一個膏狀嘅話呢，佢就要加個增調劑啦，即係好似打個芡咁，令到嗰啲牙膏呢就一嚿嘢咁樣。稠我諗係增稠劑。係啦，增稠劑啦。如果唔係呢，就變咗一紮水啦，或者係一個粉狀。好啦，咁跟住呢，你而家咪買到一啲主流嘅牙膏呢，
咪咩白人牙膏啊、低露潔啊，咁嗰啲呢，通常有唔同香味，有茉莉花味啊、綠茶香氣味啊、薄荷味啊，其實呢，就係加咗一啲人造嘅色素香味喺裡面嘅嚇。咁呢樣嘢都係不必要噶啦。咁另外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牙膏呢係加咗好多個防腐劑喺裡面嚇。你諗下一支牙膏閒閒地都可以擺上架1年半載，同埋你用一支牙膏呢，可能分分鐘，如果你屋企人多就話可能個零月就用晒。但係如果你係得2口子嘅話，可能一支牙膏可能你用成個零2個月，甚至更加長嘅時間嚇。咁所以佢加好多大量嘅防腐劑啦、乳化劑啦喺裡面啦。咁而一支嘅牙膏呢，就係咁樣生產而嚟。咁正常嘅牙膏呢，就可能係最主要嘅成分係甘油啦、山梨糖醇啦或者係一啲嘅即係含有草本藥性成分嘅物質喺裏面就夠噶啦。咁而家你留意翻，今晚翻去刷牙之前，拎起支牙膏睇一睇背後有啲乜嘢成分。不過鍾源你講咗咁多，聽落好恐怖，我都唔想即係繼續使用，但係你都要俾個 solutions 我哋嘅喎。我哋作為聽眾聽到咁多呢啲問題，我都想去改善。我去邊度買支洗潔精，唔會令到我有主副手？我去點樣買一支牙膏選購先至可以即係唔會壞我嘅牙齒呢？好，我聽埋阿野草有啲咩補充先。我想強烈推薦嘅呢就係梳打粉啊。其實我哋有2寶啦，一寶呢就係梳打粉，另一寶呢就係白醋。其實呢2樣嘢呢已經係可以包辦好多家居環保清潔嘅功能。清潔呢係包括咗真係家具同埋個人嘅，同埋身體嘅。咁譬如刷牙嚟講呢，我就係用梳打粉嚟到刷牙嘅。咁啊非常之簡單同埋好平嘅。不過你要留意呢，就係買 baking soda， 即係愛嚟焗餅用啊，細梳打醃食物係啦，細梳打粉就唔好買咗大梳打。即係大梳打呢係有其他好嘅用途，不過如果你要刷牙，即係用喺身體上高嘅呢，就要用細梳打。咁你只需要係細梳打加水，加少少水就得㗎啦。加少少水呢，令到佢變成糊狀呢，咁就已經可以搽落。我自己會係揾個玻璃樽仔咧，就開定嘅。揾個玻璃樽仔開定，咁呢就有排用噶啦。加少少水開定，撈勻佢，咁就每一次呢揾個細嘅羹仔，好細個嘅羹仔就得噶啦，就筆落嗰個牙刷嗰度呢，就可以愛嚟刷牙。咁就如果你係開定嘅話呢，其實係唔需要每次開嘅，咁就好似你用普通牙膏咁一樣咁方便嘅啫。咁就係好清潔嘅。咁我想問下嗰個細梳打，你開完水之後，佢嗰個形態係點啊？好似啫喱狀咁定係點嘅？糊咁樣咯，糊狀啦。其實同牙膏差唔多嘅，同你用緊嘅牙膏差唔多嘅嗰個 texture 嗰個質地。咁就可以好容易係筆出嚟嘅。味道呢？味道嘅感覺點？味道係絕對好過一般你嘅主流牌子牙膏好多好多。因為其實一般牙膏呢，我諗尤其是如果你回憶翻細個嘅時候，第一次用牙膏呢，你應該就係想嘔出嚟嘅。係好抗拒嘅，因為佢有種辛辣感。不過後來呢，即係嗰啲牙膏商好叻，為咗氹細路哥刷牙，又整啲果子味啊，同埋其實就係即係喺大人嘅即係威逼利誘底下呢，就你冇辦法就要即係都要用嘅，即係用下。其實你問我，佢真係就算有果味，咩士多啤梨味、蘋果味，我唔理你。我都覺得係假嘅嘢，我自己都覺得唔中意。不過咁啊，梗係好過好辛辣嘅薄荷味咯，係咁樣叫做好過嗰支薄荷味牙膏，我先選用。仲有啦，如果你唔用梳打粉呢，我哋仲可以用鹽啊、粗鹽或者海鹽啦，去取代牙膏啦，去刷牙。咁同樣呢，達到嗰個清潔嘅效果。仲有鹽啦，佢都有一個殺菌嘅作用，可以防止牙周病。咁如果我哋唔用呢啲主流牙膏呢，其實可以透過即係呢個小梳打啦、鹽啦，去達到清潔嘅成分，仲可以保持我哋牙肉個健康。因為你用鹽去刷牙嘅過程呢，其實可以幫助你按摩牙肉啦，同埋咧增加你個口腔個清潔度嚇。我自己其實喺度我都用過噶啦。其實我自己嘅感覺嗰個味道，我要再 describe 下。
細梳打其實感覺同鹽差唔多㗎，佢咁即係可以話係冇乜味，但係你冇乜氣味，但係有鹹味喺度嘅。咁其實就可以係自己再加啲鹽喺細梳打上高啦。OK 嗱，咁啊講到梳打啦，咁我都再想補充少少啦。咁我自己呢，就其實認為咧，家居清潔三大法寶呢，即係有邊幾個呢？茶仔粉啦，或者叫茶籽粉啦。另外呢，就係梳打啦，跟住呢，就係白醋呢三樣嘢。咁啊頭先呢，阿野草咧都講咗關於梳打少少嘅用法啦。咁其實梳打呢，喺邊度買到呢？你喺啲超市啊、雜貨鋪呢，都可以買到呢啲食用嘅梳打嘅嚇。咁同埋呢，梳打對我嚟講係一個天然同埋呢天然嘅清潔劑，又係一個漂白劑。嗱，佢仲除咗可以刷牙之外，仲可以用喺邊一方面呢？例如你清潔廚房啦、清潔食具啦、爐灶嘅污漬啦。你都可以呢，就利用梳打粉去做。個用法好簡單，就係話將啲梳打粉倒落碗水嗰度，開稀咗佢嚇，然後咧用啲濕布就已經可以進行呢，即係個廚具啊，或者係一啲嘅器皿嘅清潔。咁另外啦，梳打粉呢亦都可以煮嘢食啦，係咪啊？梳打我哋煮嘢食呢，醃肉呢就可以令啲肉更加鬆化啦，係咪先啊？咁另外啦，梳打粉咧，洗廁所都得㗎係嘛？係啊，洗馬桶、洗廁所亦都可以，都係開咗啲梳打粉。因為而家好多人呢，洗廁所就係諗到就係用一樣嘢，就係用漂白水開稀咗之後呢，就去省啦。咁其實如果你用梳打粉呢，已經係達到同一個效果。同埋呢，佢梳打粉呢，佢唔會好似嗰啲漂白水呢有咁濃烈嗰種嘅臭味啊。你知如果漂白水咧聞得多咧，係會令到你暈啊、想嘔啊，有嗰種嘅問題嘅出現啦。咁而梳打粉除咗可以洗廁所之外咧，亦都可以愛嚟咧就係洗衫噶嚇，因為原來佢亦都有一種嘅去污嘅能力啦。咁所以如果你平時係習慣用手洗衫嘅，譬如洗啲白恤衫啊、白嘅裙咧，你不妨咧就抌咗嗰包嘅洗衣粉，試下用梳打粉，個效果咧同樣一樣理想嘅。咁至於如果你話要清潔廁所，你除咗用梳打粉之外呢，你仲可以加少少嘅白醋。咁個比例呢，就係一份梳打粉啦，就加一份嘅白醋。咁呢混和咗出嚟呢，就成為即係奶白色嘅奶白色嘅狀態啦。咁啊跟住呢，你就係就愛嚟清潔廁所啦，或者係瓷盤啦，周圍嘅地方啦，咁令到呢嗰個地方呢就好乾淨，煥然一新。咁啊，如果你有時間呢，就最好揾嗰啲嘅溝咗出嚟白醋梳打嘅水呢，浸一浸浴缸嚇。經過1個鐘頭之後呢，佢就會幫你將嗰啲漬呢起晒出嚟嘅啦。咁啊，達到一個去污去漬嘅效果嚇。咁所以梳打粉其實係非常之好用啊。咁佢係好多時家居環保清潔劑一個主力嘅工具之一啦。嗱，題外話，即係梳打粉除咗頭先講清潔嗰啲效用之外呢，其實仲有好多醫療嘅一啲效用喺度嘅。不過即係雖然今日我哋唔係講緊一個即係醫療方面嘅一個專題，咁但係呢都喺度，我想即係大家可以自己做啲 research 去研究啊。即係 baking soda 其實佢喺嗰個醫療方面呢，可以用落去好多地方，而且效果係醫癌都得喎。係啊，不遜於任何其他我哋而家用開嘅傳統藥物，即係醫癌啦、腎病啦，或者係一般嘅感冒啦，而且效果係非常之好啊！咁啊，但係我哋喺呢度就今日就唔係講呢個課題，咁啊喺度點到即止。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呢，可以自己呢去 Google 都 search 到好多呢方面嘅資料。OK， 咁啊頭先講咗梳打之後咧，咁啊睇下阿野最梳打粉呢，其實我都有少少補充呢，就係我亦都喺網上睇過一啲資料呢，就係原來曱甴係好怕梳打粉嗰陣味嘅。咁所以呢，如果你想屋企少啲曱甴嘅話呢，就可以喺啲曱甴經常出沒嘅地方呢，放一碟仔嘅梳打粉喺度。好啦，咁啊頭先講三大法寶啦，白醋啊，同埋呢一個梳打粉介紹啦，咁啊跟住再介紹埋剩翻嗰個主角啦，就係茶仔粉啦。咁茶仔粉呢，其實係啲咩嚟呢？咁其實佢就係一啲嘅佢係一啲叫做油茶樹啊，即係就簡稱叫茶樹啦。咁呢啲呢，就係都係生長喺亞熱帶一帶嘅地方啦。咁原來呢，佢嗰個果實呢，經過提煉咗之後呢，就榨啲油出嚟啦，剩翻嗰啲嘅渣呢，
磨成粉狀呢，就係叫茶籽粉啦。OK， 咁原來呢啲茶籽粉呢個作用呢就好多嘅喎，咁佢個功能呢就非常之厲害，可以愛嚟洗頭、沖涼、洗菜，可以洗蔬果，可以洗手啦，用喺人嘅身上啦，可以去嗰啲 BB 仔嘅濕疹啦、奶癬啦。亦都可以愛嚟淋花嘅，可以洗碗啦，洗碗都得啦，係啦，因為頭先我哋講咗洗潔精呢個問題啦，咁茶仔粉就係一個最好嘅一個替代品啦。洗頭係好正嘅，係啊，我而家都係用，我用咗年幾兩年，要揾熱水開咗之後咧，搞到起泡。你可以開稀又得，開結又得，開結咧就當係茶膠咁樣搽咗先。係啦，嚇咁咧嗰陣味咧，我介紹過俾朋友用啦，咁我聽佢講過啦，話咧。開完陣味咧，好似芝麻糊咁香嘅。係啊，係香噶啦。咁我不過即係喺邊度買到？一陣間一定要講講。我都會喺啲 link 嗰度或者資料度會附載翻。咁啊，講下我都推介下，即係點樣用茶仔粉嚟洗頭啦。咁佢個功效咧就話令你嘅頭髮變得更加亮麗柔順啦。咁佢仲可以幫你去頭皮嚇，因為茶仔粉佢係粒狀。其實當你愛嚟洗頭嗰陣時咧，佢可以幫你按摩你嘅頭皮啦，刺激你嗰個頭皮，令到個血液循環好啲啦，同埋防止頭痕。咁啊，首先呢，就大約呢，就係攞5至10個 gram 左右嘅茶仔粉啦，視乎你嘅長髮短髮。如果你係男仔嘅，用5個 gram 就夠啦。如果女仔長髮咧，用大約係10個 gram。咁啊，首先呢，就你要攞一個盛器啦，例如一個細嘅杯或者一個碗啦，嚇，將5個 gram 嘅茶仔粉倒落去，然後呢，就攞啲熱水倒咗落去，多少呢，就視乎你自己喜歡嘅質感啦。我就結少少嘅，我會嚇，然後咧用手指攪到咧已經混和為一啦，同埋有少少泡啦，跟住咧就慢慢咧就倒落喺掌心，然後咧再覆喺個頭部上邊，然後咧就用自己嘅指腹咧不斷去按摩嚇，咁咪佢要透過同你嘅頭髮啦、頭皮啦一齊咧去摩擦咧，先至產生個即係潔淨啊或者去污嘅作用嘅。咁你大約咧按摩分兩分零3分鐘咧，已經係洗得好乾淨。但係記住啦，嗰啲茶仔粉咧就千祈嗰啲水咧就唔好滴到眼，唔係咧就會好澀眼嘅嚇，會有澀眼嘅情況出現。好啦，你清潔完頭皮啦同埋頭髮之後咧，然後咧就過水。咁過完水之後咧，就頭髮咧就已經好乾淨噶啦嚇。咁嗰個用法咧就好簡單咯。咁有時乎咧，我甚至乎咧會將茶仔粉咧開多咗嘅，愛嚟沖涼。就好似磨砂咁樣，因為茶仔粉佢都係一啲粉狀粒狀嘅嘢啊嘛。咁當你去捽喺身體上邊呢，佢就可以磨走你身上嘅死皮啦，帶走你嘅皮屑啦，同埋塵埃啦，同埋亦都起到一個咧按摩嘅作用嘅。咁所以我用完茶仔粉沖涼之後呢，成個身呢都即係好乾爽啦，唔油膩啦。即使你個手可能啱啱係有好多油膩嘅嘢，我嚟茶仔粉我嚟洗手，洗完碗之後呢，你個手都好乾爽嘅。個效果呢，我覺得啊，比你用洗潔精呢就更加理想添。咁所以茶仔粉呢，你除咗可以用喺自己身上啊、頭啊、皮膚之外呢，用喺呢一個清潔碗碟呢係一流㗎嚇。你知啦，